魚目混珠，魚目混珠。如果唔睇下面解釋，你覺得呢句嘢係點解？嗱，魚就係一條魚啦，好簡單啦。目係解眼睛，混咧就係解溝埋啊、混雜咗啊，咁樣係咪？珠就係一粒珠寶啦，係咪？珍珠啊、珠寶啊，呢個珠解。OK， 我哋睇下佢嘅解釋先。混係解混雜，亦都可以話冒充。攞魚嘅眼睛混喺珍珠嘅裡面，比喻以假亂真，就係話魚嘅眼睛，你記唔記得係點㗎？係白色一粒圓碌碌咁樣，係咪啊？係。就好似珍珠咁啦，係咪啊？佢呢一句嘅意思咧，如果用字解咧，就係攞隻魚嘅眼睛溝落啲珍珠嗰度扮珍珠。混係解混亂去混雜落去，然後扮啊嘛，係咪？就係攞隻魚眼嚟扮珍珠，咁就係咧，比喻人哋係想呃人，攞啲嘢魚目混珠去冒充嗰樣嘢，用假嘅嚟呃人哋。OK， 我哋睇例句。這個電視節目教市民怎樣選購海味，以免被不法商人魚目混珠。你試下睇呢題。你用無牌貨品來魚目混珠，這可是犯法的啊！啱啦，即係話佢用一啲假嘅嘢溝喺入面，呃你，就叫做魚目混珠啦。明唔明啊？即係佢整啲差唔多嘅嘢溝落去啦，咁樣，咁你買嘅時候唔覺佢咪呃到你咯？魚目混珠，企圖去呃人哋，冒充嗰一樣嘢呃到你，明唔明白？好似